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天匯財經美家。今日同大家介紹 RSI 指標嘅一個運用原則啊。咁今次介紹嘅咧係呢一個金叉死叉嘅原則。咁根據我哋嘅一個短期同埋長期不同參數嘅一個 RSI 曲線嚟咧判斷行情嘅話，我哋可以見到當短期嘅 RSI 大於長期 RSI 嘅時候咧即係話譬如話呢一種階段我哋可以見到整體嘅行情咧會屬於一個上升嘅多頭趨勢。咁當我哋嘅 RSI 處於一個細於長期 RSI 嘅時候咧，整體嘅一個市場咧會處於一個偏弱嘅一個空頭趨勢。好啦，咁當我哋嘅一個短期 RSI 喺低位向上升穿我哋嘅長期 RSI 嘅時候咧，即係譬如話呢個位置咁呢一個位置咧，我哋稱之為一個黃金交叉，即係一個買入信號。好，咁等到咧我哋嘅一個短期 RSI 啦，譬如話喺高位向下突破長期嘅 RSI 線嘅時候咧，呢一個位置咧會出現一個交叉位，我哋稱之為咧死亡交叉，咁咧視為一個賣出信號好，咁你亦都可以攞個例子嚟同大家舉一例啦。咁譬如話我哋嘅呢個6869長飛光纖光鈉可以見到啦，喺呢一個位置，我哋嘅一個 RSI 咧出現咗一個下方向上升穿嘅一個情況，即係喺黃金交叉。咁呢個位置咧係一個買入嘅信號位好啦，咁去到後續嘅一個情況啦，我哋見到 RSI 咧都係比較長時間處於一個短期 RSI 喺長期 RSI 嘅上方咁即係整體市場咧都係處於一個上升多頭趨勢咁直到去到咧我哋嘅一個短期 RSI 由喺上方向下跌穿咧出現咗死亡交叉位亦都咧即係我哋嘅一個賣出信號位啦咁同樣道理呢一個位置咧亦都可以類比嘅呢個位置出現一個金叉呢個位置出現一個死叉，咁對翻你相應嘅位置咧就係一個買入位同埋賣出位啦。記得訂閱加點讚，即可用專屬鏈接享受額外的迎新優享。